大家好，我係矯形師 Thomas。而家跑季咧開始嚟啦，其實有好多唔同嘅比賽，每個禮拜都會舉行㗎。咁啊，長跑嗰啲可能包括係10公里啊，至全馬啦，甚至乎而唔同嘅行山比賽都有啦。咁因為正有好多唔同嘅比賽咧，好多時都跑友都會最近都多咗嚟我哋個中心嗰度。咁點解咧？因為好多時佢都有唔同嘅情況嘅痛症啦。咁今日我想同大家分享就係話，其中一個比較常見嘅痛症，就係一個我哋叫做脛後肌腱炎，就包括係由後踭啦，咁去到嗰個舟骨呢個位置嘅。咁我就想同大家分享下點解呢個位置會特別多跑友會有痛嘅情況會出現呢？好多唔同嘅跑友咧，喺跑步嘅時候，佢可能係周邊呢個足踝關節嘅肌肉唔係太穩陣，甚至乎佢哋有啲慣性拗柴，意思就係話足踝周邊啲韌帶可能比較鬆。咁加上佢本身啲腳型咧個足弓嘅結構唔係咁好啦，而家正常有個足弓係一個弧度嘅，有啲係個足弓唔夠嘅，有少少歪咗落嚟，咁令到佢本身黐住舟骨呢條筋腱咧，甚至乎個肌肉咧會不斷承受唔正常嘅拉扯。咁佢扯得太犀利嘅時候咧，佢慢慢呢個肌肉或者佢筋腱咧，會慢慢越掹越鬆，咁導致呢個舟骨咧，佢保持唔到原本個位置咧，就好似你見到另一個模型咁樣，呢個舟骨咧圈住嘅地方咧就會突咗出嚟，咁我哋俗稱叫舟骨突出。